我上 Facebook 咧就見到 K11咧有你啲名字打卡喎，所以我就去咗啦。好啦，就帶大家去呢一度睇下，到底有啲咩可以打卡啦。同埋咧，我仲見到我最中意嘅動畫添喎，係乜嘢咧？係知遊 QQ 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 今日咧有啲茶咁樣好計嘅，今日咧就要去呢個嘅K11後嗰度影呢個你的名字嘅廣告。終於食完飯啦，喂！而家咧就等緊呢個5號車去呢個嘅K11啦。好，終於落咗車啦，因為我唔係幾中意落雨，因為要攬住把遮。K11 Art House 係位於個4樓嘅喎，終於嚟到戲院啦！有得打卡個世外，今日主要咧係嚟打卡你的名字。你哋到底睇過乜嘢留言話俾我聽？我呢個就投資喎，同埋咧我仲帶咗呢個手繩嚟咯。大家記住嚟啱後打卡啦！就咩嚟咧？喺茶餐廳嗰度買咗杯嘢飲啦，買咗咧呢個嘅等烏龍奶茶。因為西外有唔同嘅打卡位，所以我都去咗打卡。大家你哋好啊！呢個係菜單嚟嘅，嚟咗呢個嘅德福啦，打卡呢個西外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而家咧轉場咧嚟到呢個 AB， 終於嚟到 B 加先吧，我已經見到有呢個西外，我影下相。喂，就係呢棟啦，好正啊！呢個生存於喺電影入邊咁樣。我揾緊人咧，同我影一幅相啦。最後尾咧就嚟咗 APN 嘅富康樓食呢個腐皮烏冬係，咁啊65蚊咯，係啦。不過咧佢係有兩個璀璨紅碼嘅，一個咧就係腐皮烏冬啦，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檸檬茶。佢嘅咧要去到中間嗰啲位嘅水包我拎嘅，呢一個覆蓋有啲奇怪，我覺得。好嘅方面諗咧就可以做少啲嘢咯。好啦，今次條片就喺度啦，邊個中意我俾個 like，唔知啊真係。